咁你喺個公開市場上面透過交易所咁就多咗好多人可以參與到個交易，咁就個估值啊或者個幣價就會再進一步去上升咯。咁所以喺我哋識得點樣去喺 DeFi 上面操作的話咧，咁亦都可以有機會可以更加早期啦，即係你可以叫做捕捉到一啲好嘅項目或者一啲更大嘅幣價上升嘅空間啦。好啦，跟住就真係講收息啦。咁收息其實都好幾種唔同嘅工具可以幫我哋收息啦。其中一種就係 staking 啦。咁 staking 中文叫質押啦。我都唔知個名點嚟嘅，但 anyway 係咁叫啦。咁 staking 其實都有分好幾種嘅。最原始嗰種就叫做 native staking， 即係中文叫原生質押。咁你唔係隻幣咧都有得做 staking 嘅。要係 POS， 即係 Proof of Stake 依種共識機制嘅幣。Proof of Stake 咧其實就係一種共識機制嚟嘅。其實 which is 就係我哋課程第一堂會講嘅嘢啦。咁逢係用 Proof of Stake 依種共識機制嘅幣咧，就有機會咧可以有個 staking 嘅空間，係講緊 native staking。隻幣唔同嘅。有啲幣咧，即係幣個 staking 個 reward 都唔同嘅。咁有啲幣就可能會高啲，即係可能呢一隻啦，呢隻係叫做 Atom，即係佢嗰個項目叫 Cosmos。嗰隻幣嗰個英文字母度嘅 ATOM 啦，就係 Atom。咁 Atom 咧，佢嗰個 staking reward 咧就大概係10零個 percent 啦，即係15% 左右啦。Even 係牛市、熊市都係咁上下噶，即係唔係太大嘅變化嘅。即使而家呢個係上個月 cap 落嚟嘅，冇記錯呢個都其實有15% 嘅 staking reward 嘅。即係簡單啲講，就係你攞住隻 Atom， 然後你拎去做 staking，你就會大概收到年化回報15% 嘅 staking reward。其實 staking 咧比較似係咩咧？我成日會攞外幣定期去做一個比喻。即係好似你攞住隻英鎊，跟住你走去做英鎊嘅定期，跟住就收翻英鎊嘅定期嘅利息，咁上下嘅概念啦。咁當然啦，本質上有少少唔同啦。咁但係個結果係有啲類似啦。好啦，我哋作為外幣定期啦，咁當然啦，可能你話英鎊高息過港紙，咁所以我咧就轉做英鎊，跟住就走去收英鎊嘅定期利息，就唔係收港紙嘅定期利息。咁但係咧，我哋如果攞住英鎊去做定期嘅話咧，咁其實我哋都會面對住英鎊對港紙嗰個嘅價格嘅風險噶嘛。英鎊升嘅話，咁當然啦，我哋會賺多咗啦，係咪？即係財息兼收啦。咁但係如果英鎊跌嘅話咧，其實我哋就有機會可能賺息但係蝕價嘅。咁同樣地咧 staking 都一樣嘅，因為我哋係要攞住嗰隻幣去做 staking。而 Atom 呢隻幣嘅幣價咧係會有起起跌跌嘅，甚至乎你話熊市喎，而家熊市週期喎，咁10居其9都係跌啦，係咪先？咁會唔會賺息蝕價咧？如果你單純冇任何 hedging 嘅情況底下咧，其實係有機會嘅，甚至乎熊市週期裏邊咧好大機會添。因為可能佢個幣價都唔止跌15% 一年，咁但係你收嘅息淨係收15%。咁所以咧，當我哋去即係決定做 native staking， 我哋想賺呢15% 嘅 staking reward 嘅時候咧，咁我哋都要考慮埋我哋 stake 嗰隻幣嗰個幣價，我哋預期佢嚟緊佢點樣行。當然，如果 Atom 個價格升嘅，你就係財息兼收咯，好似頭先英鎊都升個例子咁樣咯。咁但係如果 Atom 個幣價跌，咁點算咧？係咪真係硬食咧？或者就係一定係叫賺息蝕價咧？咁我哋都可以選擇去做對沖。因為喺DeFi crypto 世界啦，咁DeFi 裏邊都有噶，有好多各式各樣嘅衍生工具。尤其是最普通嗰隻咪就係合約咯。合約你可以當係期貨。咁如果我哋買咗 Atom 嘅現貨，然後拎去做 staking，咁我哋就會收到呢個年化15% 左右嘅回報啦。咁同時間我哋就沽翻 Atom 嘅期貨，即係我哋一 buy 一 sell。咁我哋咪對沖咗嗰個 Atom 幣價風險咯。如果 Atom 幣價升嘅，咁我哋現貨啲 Atom 咪賺錢咯。咁我哋期貨啲 Atom 就輸錢啦，係咪？咁只要你個比例係1比1的話咧，咁其實你嗰個幣價風險就可以去除咗啦。咁如果調翻轉，熊市 Atom 個幣價跌喎，咁我哋現貨啲 Atom 就輸錢啦。咁但係我哋期貨嗰啲 Atom 就賺錢喎。咁所以咪對沖翻嗰個幣價嘅風險咯。咁樣嘅做法咧，就會令到我哋唔需要太過地擔心究竟我哋攞住嗰隻幣嗰個嚟緊個幣價係升定係跌。當然幣價升我哋冇得賺，但係幣價跌我哋都冇得輸。咁我因為一 buy 一 sell 咁樣去對沖咗嗰隻幣嘅風險，而我哋個目的就去做咩咧？個目的咪就係收依個 staking reward。咁你一 buy 一 sell 係啦，咁甚至乎咧你 sell 期貨嗰度咧，其實有機會係期貨嗰邊都有息俾派俾你嘅。咁一個叫 funding rate 嘅東西，不過今日講唔到咁多啦。咁
以 Atom 咧，其實最近嗰個狀況咧，佢嘅 funding rate 咧都係有息收嘅。咁個年化回報甚至乎可以去到10%。咁如果依個嘅 funding rate 咧，佢嗰個狀況不變的話咧，假設不變的話咧，咁我哋做依個Atom 嘅 staking，再加埋沽 Atom 嘅期貨，咁我哋係收到兩邊息收到兩邊息依邊收15，依邊收10咁你按 average 拉翻勻咪可能收12咯叫做咁但係咧 Atom 嘅幣價跌，我哋又唔需要即係叫蝕嗰個嘅幣價咁所以就要睇下你牛市同埋熊市咧，就會用唔同嘅策略啦。你牛市就未必話去做對沖㗎，牛市因為你都預期個幣價升咯，咁我賺埋個價就財息兼收。但係熊市嘅時候咧，你預期嘅幣價跌咧，咁可能你就會做 hedging 啦，即係開埋個期貨去做嗰個叫 lock 死個幣價，做咗個幣價對沖，我哋就淨係目的去收依嚿息。咁當然如果你係做hedging 嘅話，你就要一嚿額外嘅資金去做期貨啦。以冇槓桿嘅情況底下啦，因為冇槓桿就叫做穩陣啦。咁我1比1嘅情況底下咧，即係其實你係要攞多1倍嘅資金去開一個嘅期貨嘅淡倉去對沖住個幣價咁你攞多1倍資金咧，就變相你收翻嚟呢嚿息個年化回報咪隨意咯咁你15% 隨意嘅，即係大概可能係7點幾8%咁樣咯咁你以喺熊市計，你冇幣價風險嘅情況底下，你1年收8% 嘅 return。其實我覺得都算 OK 啊，即係我諗你做任何一隻外幣嘅定期都做唔到8% 啦，甚至乎你做任何一隻外幣嘅定期，你都會面對住嗰個外幣嘅價格風險啦，因為嗰個外幣你正常就好少人去做對沖啦，咁當然都會有啲人去做對沖嘅，攞啲 CFD 去對沖隻外幣咯。咁但係你對沖埋嘅話，可能你嗰個定期嘅 return 本身都係4厘幾5厘，跟住攞埋嚿錢去對沖就得翻一半，得翻2厘3厘，咁不如直接做港紙定期算啦，係咪？咁但係你話係 staking 又唔同喎，你10幾個 percent 你攞埋嚿資本，即係攞多一嚿錢去做對沖，你都拉翻勻都有7-8厘收喎，仲未計你嗰個對沖嗰張 contract 有機會都收到個額外嘅利息咁所以呢個咧亦都係一個叫做唔係話好高，或者唔係好低嘅一個 staking reward 咯。咁可能有其他幣，你個 staking reward 可以到20幾厘、30厘嘅咁你做埋對沖除翻一半，其實你都收到10零20% 嘅年化回報。講緊係冇價格風險嘅情況底下咁所以其實係講老實講真係唔差嘅即係你股市嘅長期回報，你都1年可能係8至10%嘅嘛。其實好多嘅例如可能係股票基金，其實拉翻勻按 average 每年嘅回報，佢哋都可能係10零20% 嘅嘛。但係你面對緊個 drawdown，可能係講緊50% drawdown嘅喎即係我當你我長期買標普上年升幅好似都係20% 啫嘛即係上年我冇記錯啦，應該大概數唔知20、20定20頭咁樣啦。但係講緊上年係一個好係牛市嚟嘅喎，好旺嘅市場喎。但係中間伴隨住你面對有機會嗰個 drawdown，睇下你邊咩位買啦咁但係都講緊可能係30-40% 嘅 drawdown，咁你就攞一個10零20% 嘅年回報。但係如果你做呢一種嘅 staking 去對沖嘅話，可能你都係10零%嘅年回報，但係你個 drawdown 基本上係零喎，因為你對沖咗嗰個價格風險啊嘛咁所以呢個係一個好簡單嘅動作一年可能淨係撳一次掣咁樣嘅啫。咁但係你攞到嗰個回報，我覺得就絕對一啲都唔失禮即係與其你要喺股市上邊面對住嗰個起起跌跌，跟住面對住一啲3-4成嘅 drawdown，咁攞同樣嘅回報，咁倒不如我做一啲somehow呢啲有啲都似係一啲 arbitrage 套利嘅策略嘅。咁我唔需要面對啲咩 drawdown，但係我都係攞10幾個% 年回報咁係幾唔錯。甚至乎有機會啦有機會咧，其實你可以揾到啲幣個 staking reward 係好高嘅當然啦，你 staking reward 高嘅幣咧，通常佢伴隨住個幣價就好錯下嘅咁但係如果你同樣地係用 contract 去對沖咗個幣價，你理得佢個幣價有幾錯啫？佢升1倍跌1半，其實都唔太關你事最緊要係個 staking reward 夠高嘅咁所以咧，如果你係做埋對沖的話咧，通常就會揀啲 staking reward 再高啲嘅幣去做咁因為我哋叫 hedge 咗個幣價風險，我哋淨係食嗰個 staking reward咁呢個亦都係其中一個 whatever 牛市熊市其實都幾適合去做嘅一種嘅策略咯即使牛市你可以調 hedge 㗎牛市咁你預期佢升啫。咁但係咪100% 一定 guarantee 升咧？亦都冇呢個世界冇100% guarantee 㗎嘛。
同埋如果你考慮埋個 drawdown 嚟講，可能你預期佢個幣價升，但係佢個幣價都有起起跌跌，起起跌跌，咁你都會有個 drawdown，即係有個 risk 喺度噶嘛。咁啊，如果你係真係純粹為收息，我唔想有任何嘅 risk 嘅，咁你咪照 hedge 咯。所以牛熊市其實都可以係咁樣做嘅，即係等於牛市都有人買債券啫嘛。咁點解牛市你話喂牛市喎，買股票嗰個買債券喎，點解牛市都有人買債券啫？呢個就係衡量嗰個風險同埋嗰個回報比嘅問題嘛。好啦，咁staking 啦，native staking 就可以去咁樣做啦。你可以單邊 native staking 自己食個幣價風險，亦都可以做 native staking 加埋用合約去做 hedge 咗個幣價嘅喐動，咁就淨係食個 staking 嘅 reward。staking 啦都會仲有第二種啦，叫 native staking 嘅。native staking 咧因為頭先所講呢啲sorry 亂咗添。頭先所講呢種叫 native staking， native staking。咁 native staking 咧通常伴隨住咧都會有一啲鎖倉期嘅。好似以 Atom 為例啦，你見到佢咧嗰個鎖倉期就係21至24日，即係你當好似真係1個月定期咁樣。你擺低咗咧1個月內就冇得攞㗎，你要等1個月後先有得攞嘅。OK，咁係有一段鎖倉期嘅。咁有啲就睇下邊隻幣啦，有啲幣短則就幾日，長則嘅話呢啲都算長㗎，通常就長唔過1個月嘅，由幾日至1個月咁上下啦。咁有另一種 staking 咧叫做 liquid staking， LST 咧係 liquid staking。咁 liquid staking 咧嘅用意咧，其實就係你可以攞到頭先 native staking 嗰啲嘅 staking reward 嘅同時，你唔使面對住鎖倉期。你而家擺落去做息1個鐘後就可以攞翻出嚟。咁呢啲就叫 liquid staking。咁呢啲都係 staking 裏邊嘅一種啦，亦都係即係我哋去做 staking 嘅時候其中一個 option 啦。咁當然啦，你亦都可以 liquid staking 再加頭先個contract 去對沖，亦都可以嘅。咁因為都係屬於staking 嘅一種，咁所以個玩法都係叫大同小異啊。咁呢個例子其實有一隻叫做咩呢個名係 INF 呢個 INF 大家唔知咩嚟嘅，其實佢就係 Solana 嘅其中一隻 liquid staking token。咁呢個 INF 咧，其實就你攞住呢隻 INF 呢隻 token 咧，其實就好似你攞住 Solana， 然後去做咗 Solana 嘅 staking 咁樣嘅。咁呢一個就係其中一個 liquid staking 嘅例子。咁 Solana 去做 native staking 咧，其實而家個 return 就低啲嘅，即係低過頭先 Atom 嘅，就6厘7厘咁上下咯。6、7厘都好過銀行定期嘅，講真。好啦，咁staking 啦係其中一個我哋可以喺 crypto 世界收到 passive income 嘅工具之一啊。咁亦都 staking 呢樣嘢咧，其實由 DeFi 出現到而家咧，都一直都係咁噶，都係有得玩，冇變過。係唔會話中間突然間有段時間有得做，有段時間冇得做，冇啊。staking 其實係可以話係咁多種 crypto 收息工具之中最穩定嗰一種嚟嘅。咁但係咧，我自己個人咧，我就最中意咧就唔係 staking， 我自己最中意咧就係做 lending。簡單啲講就係做放數，即係做放數。我係財仔，我係銀行，我係放數俾人嘅。咁喺 DeFi 世界咧，其中有一種協議叫 lending 啦。咁呢個 lending 咧，其實就係而家銀行做緊嗰個主要嘅業務就係存貸業務。銀行做嘅生意就係點咧？就係佢收咗人哋嘅存款即係或者叫我哋將啲存款擺咗銀行，咁銀行就有錢啦，係咪？咁然後銀行咧就攞一個更高嘅利息出去將啲錢借俾人哋啊嘛。咁呢個就叫存貸，一個存一個貸，存貸業務。咁但係咧，傳統世界咧，除非我哋開財仔啦咁如果唔係咧，我哋係做唔到呢個角色嘅。即係我哋只能夠咩？我哋只能夠就係存款入銀行。其實存款喺銀行咧，呢個動作咧就係等同於我哋借錢俾銀行，係冇分別嘅，係一模一樣。好聽啲就叫存款利息。真實嗰一面咧，其實就係我哋借錢俾銀行，然後銀行俾翻啲少少息我哋嘅啫。咁解。咁但係咧喺 DeFi 世界上面咧，我哋咧就可以自己選擇，我哋可以借錢俾人，然後賺人哋嗰個借貸利息。又或者我哋可以喺呢一啲 lending 嘅協議上面，我哋借人哋錢，我哋俾息人哋去借錢兩者都可以嘅。如果我係 aim 去收息嘅，我係想賺息嘅，咁好簡單啦，咪我係做銀行，我做財仔咯，我放數俾人咁我就可以咧喺呢啲 lending 嘅協議上面咧，我就去借錢俾人啦
咁呢個就係其中一個 landing 嘅協議啦。咁呢啲咧所謂嘅回報率啦，係全部都係浮動嘅。咁呢啲 landing 嘅協議有好多唔同嘅幣啦，咁每隻幣有唔同嘅回報率啦。其實呢啲就係嗰啲息口啊，即係好似你當係嗰個借貸利息咁樣。咁呢啲息口咧係會隨住背後佢嗰個嘅資金量咧就會去浮動嘅。簡單講就係銀行幾時借錢俾你會平啲啊？銀行水浸嘅時候，冇人去借錢啦，佢好鬼多錢啦，咁佢水浸嘅時候，佢咪會平啲息借俾你咯。但係如果銀行乾塘啊，銀行冇錢嘅時候，咁佢嗰個借貸利率就會好高咯。咁所以係因應個市場供求關係，然後去浮動嘅。好啦，咁喺呢啲 landing 協議裏邊咧，一般你都會見到有 supply 有 borrow。supply 嘅意思咧就係我 supply 啲錢落去呢個 landing 協議，即係等於我放數俾人哋，咁我就會收翻呢一個嘅回報。borrow 嘅意思咧就係我入去呢個協議嗰度借錢出嚟，咁我就要俾呢一個嘅借貸嘅利率。咁所以係一個 supply 一個 borrow，即係一個就係我放數俾人，一個就係我喺入邊借錢出嚟。OK。好啦，咁如果我單純係簡單地放數俾人嘅，咁好似喺依個 landing 協議裏邊你借咩幣都得嘅，總之佢有嗰隻選擇俾你就得㗎啦。咁我可以借 SOL 俾人啦，跟住咧我就會收翻即係呢個4.35%啦，跟住再加8.66%。咁呢個加8.66%咧就唔關個供求關係事嘅，呢個咧係佢另外可能你當係啲 promotion 咁嘅東西啦。咁唔同嘅。即係銀行有時借錢都會有啲咩 promotion 噶嘛，咁有時係特別抵借咁樣，因為有 promotion 啊。咁喺啲 landing 協議都係一樣嘅啫。呢啲 landing 協議咧，有時候咧佢可能想係多啲人去借呢隻幣，咁佢就會加啲 promotion 落去，去吸引多啲人去借㗎。咁所以正常嚟講就得4厘幾嘅啫，即係我放數 Solana 嘅回報，咁但係佢有 bonus 加埋8.66，咁即係加埋有12、13厘喎。咁12、13厘頭先我都有講過啦，Solana 我拎佢做 staking 得個6厘幾，係咪？咁但係我擺喺個 landing 協議出去借俾人，原來我收12、13厘喎，咁啊幾好。即係所以 landing 呢一個嘅model 啦，同頭先 staking 係兩個獨立嘅 model 嚟嘅。好啦，不過咧，如果我放 Solana 俾人啦，咁首先其實我都係要持有 Solana 啦，因為人哋還錢俾我都係還翻 Solana 俾我噶嘛，咁我都會面對翻 Solana 嗰個幣價嘅上落啦。咁如果我話我完全唔想面對幣價上落嘅，咁其實咧最多人借嘅咧就係借 stablecoin，借 stablecoin。咁好似 USDC 為例啦，或者嘅 PYUSD 即係 PayPal 出嘅 stablecoin。咁有更多 stablecoin 嘅，或者 USDG 咁樣啦，USDT 啦呢啲 USDS 咁EURC 咧冚唪唥都係 stablecoin 嚟嘅。咁我哋可以放 stablecoin 咯，即係放數放 stablecoin 咯。咁而家因為始終熊市啊，咁熊市背後嗰啲嘅即係資金流動啊，嗰啲活躍度啊、成交量啊，冚唪唥都跌晒落嚟嘅。咁所以咧嗰個landing 嘅回報咧都跌晒落嚟嘅。咁但係咧基本上就跌到冇得再跌㗎，即係呢個咧。可以話係即係 landing 協議裏邊咧最低嘅回報嚟㗎啦，已經去到牛市嘅時候咧，如果你借 USDC 出去咧，其實可以收到10幾20厘，但係熊市嘅時候咧就好似呢度咁咯，得翻3厘幾4厘咁。咁有啲嘅穩定幣啦，都係穩陣嘅，即係為 USDG 呢啲其實都係穩陣嘅，都係一啲大型嘅發行商去做啦。因為可能始終佢個市值細啲啦，咁所以咧佢相對上嘅回報就高啲啲，係高啲啲。即係單純去放隻 stablecoin 出去借錢俾人嘅話咧，好似 USDG 咁都有5厘收啊。咁呢個咧就冇幣價風險喎，冇幣價風險。亦都係可以話係一個幾穩定嘅一個嘅操作咯。咁而最大嘅風險係咩？最大嘅風險咧就因為其實佢背後啦成個 landing 協議背後嗰個運作呢度講唔到太多，亦都係課程裏邊會講啦。咁但係咧，全部人喺 landing 協議度借錢咧，一定係有抵押品嘅，所以基本上咧喺 crypto 入邊嘅 landing 咧係唔會有壞帳嘅，基本上冇壞帳呢樣嘢出現嘅，係一定會有錢還到嘅，除非一啲好黑天鵝事件啦，咁嗰啲就另類啦。總之喺正常嘅運作底下咧，係唔會產生壞帳嘅。咁所以呢個 landing 咧，其實個風險咧係好細嘅啫。最大嘅風險係咩咧？就係個協議本身，即係個 program 啊，呢個係個 program 嚟。個 program 咧俾人 hack 下去 hack，呢個咧就係一個最大嘅 unknown。
啊，咁但係一開始有講過啦，隨住即係而家嗰啲 program 嘅漏洞就越嚟越完善啦，咁再加上啲平台嘅穩健性越嚟越提高啦，即係啲呢啲 DeFi 嘅項目啲穩健性都越嚟越提高啦。唔敢講佢100%唔會俾人 hack 咁但係 in case 真係俾人 hack 咗的話咧，其實都有好大機會係叫做過咗一度咯。咁但係始終都有伴隨住有呢個風險喺度咁所以咧佢嗰個回報都叫做仍然係比傳統嘅金融市場去高啦。咁但係如果你去講到呢一樣嘅風險，好老實講，銀行都有執笠嘅風險啦。即係啲中小型銀行大銀行就細好多嘅。咁但係中小型銀行其實美國基本上每個月就有一間中小型銀行執笠㗎。咁好多時候啲人可能仲諗住做定期去啲中小銀行，諗住高嗰0.5厘息咁所以揀間細銀行，點知咁 touch wood 咁黑仔咁就撞正咗間細銀行執笠，咁其實呢個都係個風險嚟㗎。咁所以喺即係叫做我哋要風險回報去衡量咯。咁如果你話我擺穩定幣冇幣價風險嘅情況底下，即係好似真係純粹做定期咁，我收5厘息咁so far以而家同傳統金融市場去比都好過銀行先啦，甚至乎好過買國債，美國國債而家都去唔到5厘都係3厘幾最多俾佢都係4厘咁所以都會叫做係有一定嘅空間喺度咯，一定嘅空間喺度咯。咁當然啦，landing 唔係話咁單純嘅。即係呢個係講緊最單純嘅玩法，我咩都唔理，撳個掣，懟啲 stablecoin 落去收5厘1年，咁算啦 ，OK，咁係可以嘅。咁但係當然啦，其實 landing 咧係多好多玩法嘅，即係你可以當係啲財技嘅東西啦。好啦，可以講下其中一種先，其中一種係咩咧？頭先有提過啦，landing 協議咧會有 supply 有 borrow 啊嘛。supply 就係我放錢落去，跟住我收翻嚟嘅利息。borrow 咧就係我喺入邊借錢出嚟。然後我俾嘅利息，咁頭先亦都有提過啦。好多時候咧，佢哋會有啲 promotion 咁嘅東西嘅。咁如果咧你撞正啲 promotion 咧，有機會出現嘅情況就係咩咧？就好似呢個 case 咁樣啦。呢個 case 咧，如果我喺呢個 landing 協議上面，我擺啲 USDC 落去，我放數俾人啦，咁我就收呢個3.39啦，呢個嘅 reward 啦。好啦，咁如果我借走 USDC 嘅話咧，正常我係要俾4.99呢個利息嘅。咁但係咧，佢而家有個 promotion 喎，我俾4.99嘅時候咧，佢又俾翻5.47我，咁心水清嘅你咧就會發覺咧，咦唔係好正常喎，唔係好對路喎。我俾4.99，跟住佢又俾翻5.47我，咪即係我唔使俾，係啊唔使俾。所以咧個 let borrow 嘅 APY 咧係一個負數嚟嘅。負數嘅意思係代表啲咩咧？就係咧原來咧你走去借 USDC 咧，即係你去借錢啦，你去借人哋錢啦。調翻轉咧，你唔使俾利息，仲有翻利息收添。呢個就係一啲好有趣嘅現象 ，which is 其實喺 crypto 世界嘅 landing 協議咧都唔難見到嘅。其實係有嘅，真係有嘅。有 N 咁多個 landing 協議嘅選擇，亦都有唔同嘅協議、唔同嘅幣種，有唔同出現 promotion 嘅機會。咁所以咧，總之呢啲唔係好罕有嘅。其實你有心去揾咧，就會揾到㗎啦。好有趣嘅。你借錢走，但係反而你係收緊個利息。你話我借錢俾人哋，我擺低啲錢，跟住我收人利息就正常啫，係咪先？而家我係借錢走喎，我係借人哋啲錢走，但係我反而仲有個利息收添。咁呢樣嘢咧喺傳統金融市場咧係冇可能發生嘅，但係 crypto 世界咧係有，仲要唔係話非常之罕見。當然唔係通街都係啦。但係總之你有心揾係一定會揾到嘅。landing 協議就會有啲咁有趣嘅情況底下。咁咧，如果有一啲嘅協議係呢個就睇唔同協議啦。有啲協議咧可以俾你擺同一隻錢都可以，然後借翻同一隻錢出嚟嘅。有啲就唔得嘅，有啲係擺 A 就淨係可以借 B 如果你可以擺 A 又可以借 A 的話咧，咁過癮啦。咁我擺落去，我收3.39先，跟住我又再借翻出嚟，我又再收埋呢個0.45。我借咗嚿錢出嚟之後，我又再擺翻落去噶嘛。即係我係可以為我擺100蚊落去，佢俾我借90，我借90蚊出嚟。我借咗90蚊出嚟啦，我嗰90蚊可唔可以再擺翻落去咧？其實得嘅喎，只要佢個協議俾你借 A，擺 A 同借 A 咁就得㗎啦。咁你擺翻90落去，跟住又借翻90，即係借翻81出嚟啦。咁我81出嚟，借咗81出嚟，跟住又擺落去，咁再借81嘅90，如此類推。咁你就可以 loop。
咁本身你見就見3.39啫，當你 loop 幾次之後咧，其實就好似一個槓桿效應咁樣咁就可以倍大去到雙位數10幾厘都唔出奇嘅當然啦，一定係穩定幣先可以行到呢一個咁嘅操作嘅，因為如果唔係穩定幣咧，個幣價有起跌嘅話咧，你就有機會咧嗰個嘅抵押品唔足以去支撐你借出嚟嗰嚿錢嘅。咁但係如果係穩定幣嘅話，基本上個幣價就冇乜喐動啊嘛，即係得嗰0.0001咁嘅上落嘅啫嘛。咁所以穩定幣咧就可以咁樣碌啦。咁就算你話有啲協議喂唔可以擺 A 跟住借 A 喎，其實你可以擺 A 跟住借 B 都得㗎。咁你擺 USDC， 我借 USDT 出嚟，跟住我 USDT 我自己轉翻到 USDC， 跟住我又再擺翻 USDC 落去，跟住我又借 USDT 出嚟，我借到 USDT 出嚟，跟住又轉翻到 USDC， 跟住又擺落去，其實咪一樣可以 loop， 只不過你中間做多一步 swap 個動作咁解嘅。呢個係其實呢個喺傳統金融市場咧，其實係一直都有存在住呢啲玩法，只不過唔係呢種咁嘅 landing 模式可以跳一跳啦。其實咧喺private bank 裏邊咧，經常嗰啲客戶咧都會做類似咁樣嘅 loop 嘅做法嘅。但係通常咧佢哋會做啲咩咧？就係換美金，跟住買美債，跟住攞美債做抵押品，然後再借翻港紙，港紙又再換美金，跟住又再買美債，美債做抵押品，跟住又可能借9成、8成咁樣，跟住借咗出嚟，跟住又換翻美金，跟住又買美債，如此類推。尤其是咧，因為美金同港紙係一個聯繫匯率即係有封頂封底咁好似喺今年其實都有上年都有出現過情況嘅。上年咧就係咧，當港紙咧去到呢個7.75嗰個最強方嗰個水平嘅時候咧，咁即係港紙係最強，港紙冇得升㗎。咁即係美金最弱。咁呢個時候咧就極多 private bank 嘅客咧，因為你借港紙，你之後還港紙㗎嘛，咁港紙只有跌冇升㗎嘛，咁你港紙跌咗，即係你還少咗錢㗎嘛，你賺埋港紙同美金中間嗰個嘅差價。咁就喺25年，好似我冇記錯，應該4月嗰時就係4月嘅時候咧，咁就極大量嘅人咧喺 private bank 裏邊咧瘋狂地做呢個碌碌碌碌。咁喺港紙最強嘅時候，我就借港紙，跟住我就換做美金，即係我沽港紙買美金，然後美金買美債，美債再抵押翻啲美債，我再借港紙，跟住又重複 loop 咁樣其實可以都一般都 loop 到4-5轉嘅，loop 到4-5轉。咁你就可以將本身收美債嗰可能4厘幾嘅息咧，咁就槓桿變咗去到7厘8厘咁上下嘅。咁private bank 裏邊就會有呢種玩法咯。retail bank 裏邊就一來唔流行，二嚟就唔係間 bank 可以俾你用美債做抵押品再三來就係你喺 retail bank 裏邊你借港紙個息就冇喺 private bank 裏邊咁低咁所以 retail bank 我相信就應該冇乜人咁做但係 private bank 裏邊咧，呢個係一個好經典、好傳統嘅玩法好多大客都係會咁樣玩嘅。其實同頭先我哋所講呢個 landing 嘅 loop 咧，基本上都係同一樣嘢嚟嘅啫即係太陽底下無新鮮事都係舊酒新瓶，都係傳統金融市場嘅玩法，只不過擺咗喺 crypto 世界上面，擺咗喺 DeFi 嘅 landing 協議上面咁解啫。好啦，landing 咧其實仲有第二個玩法嘅，就係咧好似當沽空咁樣沽空。我哋 crypto 有現貨有期貨，咁期貨就可以 buy 可以 sell， 即係可以 long 可以 short。但係現貨就冇得沽噶嘛咁我哋其實可以透過 landing 協議咧，去變相將現貨去沽空嘅。咁個概念就係例如我首先擺隻 USDC， 我擺隻穩定幣落去，然後我借一隻我睇淡嘅幣出嚟，例如我借以太幣。好啦，咁首先咧依度已經賺息差㗎，因為我擺 USDC 落去，我而家收翻3厘幾，跟住我借走以太幣，其實我俾1厘息嘅即係我收3厘就俾1厘，我淨賺2厘。OK， 咁依度已經賺咗個息差，跟住我再睇淡以太幣，我睇淡以太幣佢會跌嘅。咁我借咗以太幣出嚟之後，我就將啲以太幣即刻賣咗佢轉咗做 USDC 先。好啦，咁因為咧我係借以太幣走嘛，咁我還錢我都係還翻以太幣。即係假如我借1粒以太幣，我還都係還1粒以太幣啫。咁我借1粒以太幣嘅時候，以太幣可能係3000蚊美金1粒。好啦，跟住我就將佢換咗做 USDC， 咁我咪揸住3000蚊嘅 USDC 咯，係咪？好啦，跟住當以太幣可能由3000跌到1500啦，假設跌到1500，咁我嗰個時候我先用我3000蚊嘅 USDC， 我用1500蚊嘅價格買翻1粒以太幣，然後拎佢還錢，咁我咪淨賺咗1500蚊咯。咁呢個就係用 landing 協議變相做一個借貨沽空咁樣嘅一個動作
咁啊喺熊市裏邊其實都啱玩嘅嚇，因為而家熊市你都展望佢啲幣大部分都向下行啊嘛。咁啊一來我就本身已經賺咗個息差先，二嚟我就再賺埋我沽空嗰隻幣嘅幣價。咁呢個咧就係 Landing 協議裏邊可以存在嘅一啲操作嘅選擇啦。咁所以 Landing 協議係可以產生各式各樣唔同嘅玩法嘅，更甚至乎係呢度只係講緊一個 Landing 協議啫。咁每條鏈都有好多唔同嘅 Landing 協議，唔同 Landing 協議上面有唔同嘅幣，唔同嘅幣有唔同嘅 reward rate， 係啊，咁啊，所以係可以有好多 combination 咧，有機會去叫發掘到出嚟嘅。好啦，跟住就 RWA 啦，RWA 咧其實頭先有提過啦，就係 real asset 啦。咁最喺現金現金嘅 crypto 世界裏邊咧，我諗最經典嗰隻 RWA 咧，都應該係屬於 Ondo 所出嘅。Ondo 就係一個RWA 嘅發行商啦，你可以咁樣理解咯。咁佢亦都係最早期去做 RWA 呢個東西啦。咁亦都係美國公司嚟嘅。咁佢咧有一隻 RWA 咧就最出名就係叫 USDY，喺之前嗰啲直播區塊鏈遊戲直播節目都講過幾次㗎。咁 USDY 咧其實背後佢就係賣緊美國國債。咁所以咧你見到佢最簡單嘅 description 咧就話佢係一隻 yield bearing 嘅 token，secured by US 嘅 treasury。所以咧佢而家提供到嗰個 reward 3.75% 咧，其實就係同美國國債嗰個嘅 yield 咧係非常之近似嘅。咁佢同你真係買張美國國債唔同嘅地方係咩咧？就係咧佢咧就唔係話派現金派息俾你嘅，佢係會將個 reward 咧加翻喺個幣價上面嘅。咁所以咧你會見到咧直接喺 Ondo 嘅網站睇，而家咧 USDY 個幣價咧係1.12，係1.12。咁因為咧其實佢係2年前到出嘅，23年嘅年底，係23年嘅年底出嘅時候咧佢係1蚊嘅，1蚊。咁因為佢每年就係收呢個國債嘅息啦，咁大概3厘幾4厘咁樣啦。咁所以你見到佢個幣價咧係一直非常之穩定地去上升，其實就係佢國債收翻嚟嘅息就擺翻喺個幣價上面。咁所以咧佢嗰個幣價就一路上升，佢就唔係額外派個現金俾你，即係你當係好似佢自動幫你做咗一個 reinvestment 咁樣，喺個幣價度反映翻你嗰個國債利息嘅 reward。OK。咁你攞住你買1000蚊嘅 USDY，咁就好似你背後買緊1000蚊嘅美國國債咁樣啦。咁但係 USDY 就係一隻 token 啦，咁token 就係隻幣啦，咁就喺個區塊鏈上面去做交易啦。好啦，咁你就可以賺到嗰個國債嘅 reward 啦。OK。咁呢個當然係冇特別啦。你話咁我直接去買國債都得啦，係直接買國債得嘅，其實真係唔使買 USDY。但係咧，當你 RWA 咧配合埋頭先所講嗰啲 DeFi 上邊嘅協議，例如 Landing 咧，咁就會賦予呢個新嘅價值啦。新嘅價值就係咩咧？原來 USDY 佢都係隻幣嚟㗎嘛。呢隻 USDY 咧，我都可以擺喺頭先所講啲 Landing 協議裏面拎出去放數喎。咁而拎出去放數咧，我又可以收一個額外嘅放數利息㗎喎。咁好似呢個例子個平台啦，原來我擺隻 USDY 落去咧，可以收到8厘嘅。咁本身呢3點幾厘我賺㗎啦。咁再賺埋呢8厘，咁加埋咧，其實可以收到12厘添。咁你背後淨係買，即係其實你係買緊張美國國債。咁但係咧，你可以兩家茶飯，食晒兩家茶飯。咁咪可以變到你美國國債可以收到10厘息或以上咯。咁而家就 RWA 未係話非常之盛行啦，即係 Ondo 呢隻 USDY 叫係最主要啦。咁當然有其他 RWA 嘅，頭先有觀眾都話：喂，有黃金嘅 RWA 可以生到4厘息俾我。其實佢背後個運作咪就係咁樣咯。將傳統金融嘅資產首先代幣化咗佢先，變咗就 RWA，然後再配合埋 DeFi 裏面可能係 Landing 呢一類型嘅協議嘅活動。因為你 Landing 裏邊咁你擺咗啲錢入去，咁有人借錢，有人借錢，有人俾息，有人俾息，咁由 reward 俾翻你咯。咁就係透過呢啲 DeFi 活動咧，就可以將傳統嘅金融資產賦予咗新嘅價值。將本身可能得3-4厘嘅國債，有機會可以收到去到10厘或以上，就係透過埋呢啲 DeFi 嘅活動。咁所以點解我頭先有講過啲 iBank 其實佢嚟緊都會去其中一個我預期佢會主要發展嘅地方就係 RWA，就係咁解。本身你純粹將一個傳統金融資產將佢變做 token 代幣化咧，其實呢個唔係太大嘅誘因嚟嘅，因為你唔會增加咗佢嘅回報。但係你將佢變咗做 token 之後，再喺 DeFi 裏邊有流通有交易活動嘅話咧，就可以賦予佢新嘅價值，令到佢增加咗個回報。咁呢一樣嘢咧，先係一個新嘅 value，呢個先係真係值得
去做嘅一件事啊。咁呢度呢個例子就已經可以簡單説明到俾大家睇啊。本身3厘幾4厘嘅國債啊，就係3厘幾4厘嘅啫啊。咁但係配合埋 landing，原來係可以令到個 reward 咧係可以高咗1倍，甚至乎係以上嘅啊。咁呢啲就係 DeFi 裏邊有嘅可能性咯。咁RWA 啦，Ondo 其實已經有晒美股嘅 RWA 啦。咁頭先有提到啦，Lastep 嚟緊都會去用區塊鏈技術去做美股啦。不過 Lastep 做嗰啲就唔係 RWA 嚟嘅，有啲唔同。唔係應該係咁講，佢都係 RWA，但係同 Ondo 佢哋做呢一種 RWA 就有啲唔同嘅。因為 Lastep 佢哋做嗰種咧係真係有埋股權嘅，係有埋股權嘅。咁而係好似 Ondo 佢哋做呢啲 RWA 咧，純粹係一個衍生工具，你可以當係 CFD 一樣嘅啫，其實冇太大關係可以當係 CFD 咁樣。咁所以未來我相信交易所佢有埋做埋 token 之後咧，其實呢啲 RWA 就更好做，因為 RWA 背後咧佢就唔使追蹤一個鏈下嘅東西，佢淨係追蹤個鏈上嘅東西，咁就搞掂啦。咁你鏈上對鏈上就非常之好做，咁就變咗就好似一個場內嘅就係 Lastep 咯，交易所咯。咁場外嘅就係其他唔同嘅協議咯，可能係 Ondo 呢啲咁嘅 exchange，或者可能係唔知可能係 Coinbase，可能係 Robinhood，咁都唔出奇。咁甚至乎而家都係仲係講緊股票啫。咁例如其他商品咧，甚至乎係一啲更加低流動性嘅東西咧，都有一個潛在性嘅可能。咁所以我覺得 RWA 嘅未來係好大嘅幻想空間喺度嘅。預期可能未來2-3年打後咯。下一個嘅 crypto 嘅牛市週期咧，其實有機會就可能係 RWA 嘅一個新嘅爆發點嚟嘅。呢個係我預期啫，咁唔知係咪會咁樣發生。咁但係起碼 RWA 可以睇得到配合 DeFi 嘅活動係可以賦予傳統金融資產啲新嘅價值。呢度係已經有確實嘅例子係可以睇得到啦。好啦，咁喺crypto 市場上面啦，亦都有一啲嘅我哋喺傳統金融市場上面比較難接觸到嘅一啲嘅投資嘅標的物啦。例如呢個啦，其實我之前喺 live 節目分享過幾次啦。咁就係Hyperliquid 呢間鏈上交易所嘅一個 market maker 嘅一個bot。咁簡單講咧，就係我哋可以呢個咧，你可以簡當佢係好似基金咁樣得㗎啦。即係用最簡單嘅説法。就好似買一隻基金咁，但係咧，通常你買啲基金咧，你會知道佢隻基金係投資啲咩㗎嘛？通常啲基金股票基金投資股票，債券基金投資債券。咁呢隻基金係做啲咩咧？呢隻基金咧就係做一間交易所嘅導市商，即係我哋叫 market maker。咁我哋基本上喺傳統金融市場，你係好難去揾到一個途徑，你係可以做一間交易所嘅導市商。即係導市商另一個名就叫莊家。你可唔可以揾到一啲嘅機會，你可以做交易所嘅莊家？好難，即係起碼我接觸唔到先。咁但係喺 crypto 世界原來好簡單嘅，係有啲咁嘅 product 㗎。咁我哋只要擺錢落去，其實我哋就係做緊依間交易所裏邊嘅莊家。咁做莊家當然啦係一個好可以話幾穩定嘅回報啊，即係等於好似你做賭嘅莊家咁樣，即係好似做賭枱嘅莊家咁上下。但係呢啲唔係一啲一般我哋喺傳統金融世界可以容易接觸到嘅途徑咯。但係 crypto 世界我哋就有機會可以接觸到呢啲咁好嘅，我會認為一啲咁好嘅投資工具咯。咁呢個係一啲好好嘅投資項目嚟嘅。即係 market maker 本身係一個好穩可以話係一個風險回報比相當之好嘅一種嘅交易嘅策略嚟嘅。但係我哋散戶嘅身份，我哋散戶嘅地位係好難可以參與到。咁但係透過呢一啲嘅工具，我哋就可以參與到喺 crypto 交易所上面做 market maker。咁呢個 Hyperliquid 呢隻HLP 啦，即係呢隻你當係做市商嘅基金啦。咁佢過往嘅回報其實都幾唔錯嘅。即係 on average 一年咧大概10% 左右。大家有興趣可以你 Google 好易揾到㗎。亦都係冇好簡單嘅就你擺錢落去跟住得㗎。咁你擺錢落去佢個交易所就即係佢背後嗰個 algo 佢會自己行啦。咁佢就行佢嗰個做市商嘅策略啦。咁佢越多人，即係佢個交易所越多人喺度做交易嘅，咁個 market maker suppose 應該會賺越多錢啦。甚至乎有樣嘢最得意嘅就係咧，當啲黑天鵝事件發生即係好似上次10月11號幣安即係大爆倉嗰次事件咧，其實你見到點解呢度突然間佢賺咁多錢咧？呢一下就係10月11號啦。好多人爆倉，咁好多人爆倉，咁個莊家咪會賺好多錢咯。咁所以突然間佢就有一個暴利咁嘅出現。
所以某程度上，呢啲都係一啲好好分散投資嘅一啲嘅工具嚟嘅，即係你自己可能買咗唔知邊隻幣，咁啊當呢啲黑天鵝事件啊、啲幣災啊、股災出現嘅時候，咁可能你手上嗰啲幣價嗰個價格會突然間跌得好犀利㗎嘛，咁啊反而你做呢啲莊家咧就突然間賺好多錢啦，咁所以呢啲都係一啲幾唔錯嘅一啲product 啦。咁啊 which is 就係傳統金融市場我從來未見過有啦，咁啊 crypto 市場就可以有呢啲咁嘅機遇啦。好啦，跟住啊最後啦 copy trade 啦，其實 copy trade 咧某程度上咧都可以做到一個叫做 passive income 嘅效果啦，因為你係 copy 人哋嘅 trade，你就唔係自己做 trade 係咪？咁當然啦，你 copy 人哋做 trade 咧，咁你都要去揀你究竟 copy 邊啲人啦，就唔係阿豬阿狗或者你點知佢賺錢定輸錢咧？咁啊而家咧越嚟越多呢啲 copy trade 嘅工具啦，喺 crypto 世界裏邊咧到面世啊！咁我哋咧上次嗰個上集啦，即係啱啱禮拜上個星期三嗰個 Trade 快自由式嘅 live 嘅節目啦，都有同大家講少少啦。咁有興趣可以睇翻嗰個節目啦。咁我可以而家咧快脆咁樣去高呼一下俾大家睇咧。呢一個咧就係我上個星期三嗰個 Trade 快自由式 live 嘅節目 show 俾大家睇，因為咩90%勝率嘅倉啊嘛。咁而家咧好多嘅工具咧，我哋可以咧去睇得到鏈上交易所裏邊咧所有嘅人嘅交易數據。咁透過呢一啲嘅工具咧，我哋可以揾得到咧有冇一啲高手係存在嘅。咁咩叫高手咧？咁當然啦，你可以用唔同嘅 criteria 去做 filter 啦，去定義佢啦。咁我呢度只係抽其中一個例子，呢個例子就係上次 live 節目去講過啦。你見到呢個就係佢呢個 account 嘅收益率曲線啦。由上年嘅5月到而家，即係大半年sorry 係前年嘅5月，24年嘅5月去到而家。即係年幾未到2年嘅時間啦，你見到佢個成長曲線，呢個就係個 profit 個 P&L total period 嘅 P&L 咁見到嗰條成長曲線都幾靚仔啊！跟住你可以去睇下佢嗰啲嘅統計啦。即係呢一個 wallet 過往呢年幾2年裏邊嗰個嘅交易嘅結果，你見到佢做咗451張單啦 ，total 451個交易啦，咁勝率係95%嘅。賺咗咁多錢啦 ，OK 咁佢主要係最賺錢嘅 trade 係邊啲啦？咁佢分別主要交易邊一啲嘅幣啦？咁佢主要其實都係 trade Bitcoin，其次係以太，跟住有啲好細嘅幣，佢都可能一下 trade 2下 trade 咁樣啦。所以佢主力揀呢個都係 trade Bitcoin。咁佢喺過往年幾2年嘅時間，咁佢maintain到90%幾嘅勝率。咁佢嘅 P&L 咧，佢 total 賺嘅 net profit 咧就係11萬。其實佢 account 裏邊而家得2萬幾蚊啫。佢 account 一開始係幾多錢咧？佢 account 一開始嘅時候咧都係好少錢嘅。所以其實佢係等於佢賺咗佢 account value 嘅幾倍。你見佢賺咗之後咧，佢係揸錢走咗，賺咗跟住又揸錢走，賺咗揸錢走。即係其實佢袋咗落袋嘅錢咧，已經係佢 account value 嘅幾倍。所以簡單啲講，其實佢喺呢2年零嘅時間咧，佢大概賺咗4-5倍錢㗎啦已經。揸埋出嚟袋埋落袋添㗎啦。因為佢 total 個profit 係11萬幾啊嘛。咁你又見到OK 喎，個成長曲線幾靚仔喎。咁雖然你有心機嘅，你可以去真係睇下佢嗰啲 order 嘅記錄，因為其實睇得到嘅。即係可以睇翻佢過往做嗰啲 historical order，究竟佢係 trade 啲咩價碼，係睇得到嘅，全部透明嘅。你可以去 run 佢嗰啲 trade record 啦。如果你話喂，我唔使 run 咁，唔想 run 太多，我見佢好似好勁喎，少少地，我跟佢為可能佢2萬，佢個倉2萬蚊，咁我拎2000蚊出嚟跟下佢啊。咁其實都好簡單嘅啫，透過呢啲工具，你只要去 copy trade 呢度你連結翻去你可能係 Hyperliquid 或者係 Aster 呢啲嘅鏈上交易所嘅 wallet 咁其實咧佢做乜嘢咧，你就可以自動 copy 佢噶。咁當然喺風險角度睇啦，始終我哋唔知佢係咩依據做 trade，或者我哋唔知佢會唔會突然間發神經一下輸晒自己嘅錢。咁當然你跟佢單，你點樣輸錢嘅，即係你輸錢嘅同時咧，佢都會輸嘅。但係當然都會有咁嘅風險啦。咁但係如果我唔係得一個咁樣嘅 account 去跟咧，如果我係有10個，甚至乎50個，甚至乎我揾到100個 account 去跟，因為都係咁個掣 copy 㗎嘛。咁我自己形成咗一個好似高手群咁樣嘅 portfolio 咯。咁而家呢啲嘅工具咧，其實佢都開始發展得越嚟越完善啦。例如有各式各樣嘅 filter 啦。呢度啦，好似大家睇左邊。呢度我就略打咗啲 criteria 啦，可能我 win rate 我想揾大過50%嘅。
跟住個 account 又唔好太少錢，太少錢嗰啲咧可能係好賭博㗎嘛，咁啊我可能 account 要大過1萬，或者甚至乎你想大過10萬，跟住要有最少100個 trade 睇下嘅，得1兩個 trade 嗰啲睇你好嘥氣啦，係咪？好啦，咁我可以 set 呢啲咁嘅 criteria，跟住佢就幫我揾咯，有邊啲嘅wallet 係符合呢啲條件嘅，跟住我就可能最簡單咧，我喺度咪 preview 下佢啲 equity curve 先咯，睇下邊條係比較順嘅，冇咁多起跌嘅。咁好似呢個好似 OK 喎，咁呢個 OK，跟住我咪撳個 wallet 出嚟睇咯。咁我撳個 wallet 出嚟睇，咁我就可以再攆下佢過往嗰啲嘢啦。甚至乎我可以睇下佢個統計啦。原來佢勝率都有60%嘅。咁total 賺我幾多錢？咁佢主要係炒咩幣嘅？如此類推。咁你喺度即係好似叫做揾高手咁咯。即係 even 就算你自己冇時間炒好，或者你自己炒唔到好，或者唔識炒好 whatever。你識睇就得㗎，你識睇邊啲係高手，或者你有心機去揀。最好對我嚟講咧，我就當然會揾啲唔炒細幣嘅，咁淨係炒嚟炒去炒 Bitcoin、以太，頂多加埋個 Solana，呢啲最好嘅。而佢有翻可能1年以上嘅 record，咁佢嘅勝率翻咁上下，即係嗰個 performance 係穩定嘅，面對嘅 drawdown 唔係好大嘅。咁我其實揾翻10個8個出嚟咁嘅高手，跟住我咪將嚿錢分散去 copy 扎人。某程度上其實就好似我喺度做咗一個，即係有班高手去幫我去 manage 住我嚿錢咁樣嘅功效咯。copy trade 咧，其實我好多時候我都唔覺得咧，你純粹揾一個人出嚟 copy 咧，其實個風險永遠都好高嘅。即使佢過往嗰個 performance 係幾穩定幾亮麗都好啦。始終一個人嘅決定你嘅生死，你係咪願意去咁樣將你嘅生死擺一個人上面咧，做一個三唔識七嘅人，你都唔知邊個嚟嘅呢個人係咪？咁但係如果你將嗰個風險能夠分散，即係好似買基金嘅概念，係唔係買死一隻股票，我係買50隻股票咁當然個風險就會平均咗好多咯。會唔會50個高手一齊即係會唔會50個高手一齊爆倉咧？咁呢件事發生嘅可能性係低好多㗎嘛。咁但係你話愁唔愁揾到10個8個咧？其實一啲都唔愁成個市場上面所有區塊鏈上面嘅交易數據，你都可以攞出嚟睇。而呢啲工具已經幫你可以整合晒成個 summary，咁可以好有系統性，可以俾你睇到佢哋過往嘅 performance 個交易記錄係點樣，贏錢輸錢每一個 trade 全部睇到晒。咁你話喺呢度真係 screen，你睇下呢度 record，我頭先打個 filter，我都唔記得咗打咗幾個 criteria。即係我頭先打個 filter 係呢度冇咗添 reset 咗。咁但係你見到其實佢出咗成萬個 record。咁你話1萬個 record 裏邊，我要揾10個係 performance 唔錯嘅，其實係咪咁難咧？咁當然要有時間啦，有心機去揾啦。咁但係我相信絕對有，呢個世界非常之多嘅高手嘅。高手唔係我唔緊要，我係透過區塊鏈公開透明嘅交易記錄，咁我揾啲高手出嚟，跟住我就用呢啲 copy trade 嘅工具去跟佢打。咁某程度上你咪自己好似建立咗隻基金俾自己咁樣。咁呢啲咧其實亦都係一啲我認為係可以叫做做到 passive income 出嚟嘅一啲方式。咁所以 overall 嚟講啦，喺 crypto 市場裏邊啦，你話 generate 到 passive income 嘅工具啦，有 staking 啦、lending 啦，例如好似 Fort 就即係頭先講，好似買嗰啲market maker 嗰啲咁嘅基金咁嘅工具啦，或者係 copy trade 啦，呢一啲其實係一啲傳統金融市場本身我哋能夠接觸到啲咩股票債券以外嘅東西嚟嘅。即係尤其是如果你嘅資本係有翻咁上下啦，你想將你嘅 passive income 分散多啲喺唔同嘅收入來源嘅話咧，其實我相信 crypto market 上邊嘅 passive income 嘅工具咧，一嚟佢哋可以提供到比傳統金融市場高嘅回報，大部分都係可以高過傳統金融工具嘅。二嚟就係個類型同埋個風險係可以分散，即係頭先為我做 market maker 嘅 force 嘅。原來出邊黑天鵝幣災嘅時候，通街輸錢嘅時候，我反而賺得多錢嘅。咁呢啲咪就係其中一啲分散風險嘅做法咯。好啦，為我 copy trade 唔同嘅高手嘅，咁好多高手其實可能係佢熊市跌嘅時候，佢大手走去沽翻嚟賺多錢嘅。咁呢啲亦都係可以對沖翻我哋平時整體金融市場上面嘅一啲風險嘅一啲嘅動作咯。再加上呢一啲嘅工具本身，其實佢提供到嗰個回報，我諗都係比大部分嘅傳統金融市場工具都係高嘅。哪怕我最簡單做個 staking，咁我1年收10幾厘年化回報，係咪？
10幾厘年化回報其實已經等於係股票長期以嚟嘅年化回報咯。甚至乎，但係頭先講過啦，股票你可能要面對住好大嘅 drawdown，嗰個起跌會好大。但係你做 staking，如果你做埋對沖，基本上個 drawdown 係零，或者係非常非常之細嘅 drawdown，因為你係一個套利嘅動作，你係做得 hedging。咁呢啲風險回報比我相信喺傳統金融市場就比較難去可以叫做揾得到咯。咁你做 lending 其實同做債券其實可以話嗰個形式都有少少類似。咁但係債券一來債價都有上落啦，二嚟債券利息高得去邊啦，係咪？即係俾你買啲唔係 investment grade 嗰啲 high yield bond，咁可能都係講緊10厘8厘啊。咁但係你 lending 嘅話，頭先大家都有睇過啦。即係最穩定嗰啲穩定幣冇價格風險嗰啲，都喺熊市裏邊都可以有5厘。牛市裏邊可能你單純就咁做一個穩定幣 lending 都可以去到10幾20厘。未計你攞任何 promotion 啦，未計你係做財技去做碌碌碌等等啦嚇。咁其實已經係有一個幾唔錯嘅回報。而其中一個重點就係呢扎嘢咧，其實喺牛市熊市咧，其實都可以做嘅。只不過可能部分受牛市熊市嗰個嘅影響，令到個reward 有高低。為 landing 牛市嘅 reward 係高啲，熊市嘅 reward 係低啲。咁但係熊市佢唔會消失，你仍然可以做，只不過係 reward 低啲咁解嘅。咁係又唔需要話好似成日追究竟有啲咩新嘢炒啊，又要追新聞啊，跟住又要去洞悉究竟有啲咩 narrative 係市場嘅熱點啊。其實都唔需要太過多嘅動作。好多你真係可能一開始 set up 咗，跟住就擺喺度。其實係真係幾被動嘅一個 reward 咯。你話 staking 呢啲嘅就真係好係可以叫做係 passive income 咯。lending 呢啲我覺得都可以勉強叫做 passive income 嘅，但係你話可能買 FORT 啊，或者可能做 copy trade 呢啲就未必叫 income 咯。但係一個 passive 嘅 reward，因為你唔使好主動地去做好多操作嘅動作。咁當然啦，喺crypto 世界，尤其是 DeFi 裏邊啦，你一定對安全嘅須知要有所認識啦。即係如果你完全咩都唔識嘅話，你衝落去咧，其實就好危險嘅。咁所以我哋喺課程裏邊咧，都其中一 part 咧係專係講喺 DeFi 上面有啲咩安全嘅須知啦。咁呢度只係一啲好 basic、好簡單嘅一啲嘅 summary 啦。咁但係時間關係，呢度唔逐一講啦。咁喺課程裏邊會再 detail 啲去講，大家要留意啲咩，甚至乎係有一啲安全工具，我會 suggest 大家用。以防你可能撳錯掣，或者以防你部機俾人中嗰啲木馬、釣魚程式等等嘅。好啦，咁機會就留俾有準備嘅人啦。雖然而家 crypto 係熊市咁但係熊市係咪冇嘢玩咧？都唔係熊市你話收 passive income 嘅方式收到10幾20厘一年咁再跟住知道前保泰去到牛市嘅時候，你亦都累積咗喺 crypto 上面嘅經驗往後可能更多機構令到 DeFi 更多發展，有更多嘅 passive income 嘅工具出現，唔出奇。又或者可能係即係呢個熊市過去咗，下一個牛市嘅時候，你對 DeFi 已經有熟悉啦，你有一定經驗啦。咁牛市裏邊你更加容易俾人哋去發掘更多賺錢嘅機會咯。咁所以永遠都係嘅，機會係留俾有準備嘅人嘅啫。咁即使而家係熊市都好，我唔覺得 crypto 係真係完全係放棄咯。反而喺入咗熊市之後咧，頭先所講，我熊市裏邊咧冇咗咁多 noise，我反而更加專注翻喺passive income 啲工具上面咧，反而係令我係有所得着嘅。係因為牛市裏面太多嘢要追啦，即係追都追唔切嘅。咁你就冇咩心機去睇一啲即係純粹 passive income 嘅嘢啦。咁但係熊市而家咧，反而係一個幾唔錯嘅時間點俾我去重新審視翻自己喺 crypto 上面一直喺度收緊 passive income 嗰啲 portfolio，就將佢執翻靚仔啲做得好啲而呢啲 passive income 其實咪就係我將來牛市嗰啲子彈咯。咁你牛市你都有子彈射你先賺到錢噶嘛。咁你有 passive income 就自然有源源不絕嘅子彈。如果你冇 passive income 咧，你下下自己攞個袋拎出嚟賭贏咗就話啫。咁你賭輸咗，你冇咗個本之後，咁你下個本又點樣咧？即係等下個月出糧唔通唔係咁嘅。咁所以我覺得 passive income 係好重要。即係 whatever 你個 passive income 嘅量係幾多都好，其實都係非常重要。永遠都係由1蚊開始嘅。即係從由1蚊 passive income 開始，跟住去到100，去到1000，去到1萬。你越儲越多，你越多 passive income，你成個嘅財務狀況就會越嚟越輕鬆。
好啦，咁最後啦，亦都 remind 大家啦，即係分享會有個限時嘅課程優惠啦，咁啊9800啦，應該就係分享會之後48個鐘頭內可以 valid 嘅。咁關於報名嘅詳情咧，咁大家聯絡翻Money Tap 嘅小助手去查詢啦。咁